好啦，今日咧就係舊約呢個概論嘅最後一講啦，咁都係一個即係收尾啦咁樣，咁所以呢堂咧叫未完成嘅交響樂，舊約如何指向基督。咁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幾有意思嘅一個 review 嘅，即係你睇翻整個舊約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嘢咧係埋咗好多嘅伏線咧，其實係未完結嘅。你發覺咁特別今日我哋呢堂嘅時候咧，就會反省翻究竟佢指向邊度咧，而你就睇翻佢指向嗰啲咧，就正正去到新約嘅時候咧，就係完全嘅係合理地嚟到去呈現出嚟啦。咁係上一次咧就講咗先知書啦，大先知小先知都講完啦。咁咧就仲有一段歷史咧就未講嘅，就係即係被擄回歸嗰段。咁被擄回歸嗰段基本上就係去到最後嘅以斯拉記、尼希米記同馬拉基書啦。咁呢個係屬於被擄回歸嘅一段即係嗰個時期所發生嘅事，咁呢個所以舊約咧，絕對咧就唔係一個歷史書嚟嘅，佢唔係講緊一個歷史嘅終結，而係佢係用一個敘事嘅框架咧嚟到去講緊，其實係未完成嘅，好似啲河流咧，有啲支流咧，一條條咧咁匯聚成河嘅時候咧，就建立咗喺即係基督嘅嗰度，咁而引申去新約嘅喎。咁被擄之後咧，其實就已經基本上咧就標誌住神對以色列人嗰個救贖嘅計劃咧係唔能夠達成嘅。好似其實嗰條河咧中間就已經斷咗啦，因為神嘅救贖嘅計劃好大部分，如果你睇翻之前咧，就由彌賽亞嗰度嚟到去發展出嚟嘅。咁而彌賽亞咧就係大衛嘅子孫嚟嘅。咁但係大衛嘅王朝咧，喺撒母耳記下第七章嗰個立約咧，話一個永遠嘅王朝咧，基本上咧就已經係唔能夠實現啦。即係而大衛嘅子孫喺被擄之後咧，基本上已經冇出現過，即係唔係話大衛冇咗啲子孫喎，即係耶穌都係大衛嘅子孫，就係話佢冇出現過做王啦，已經。所以被擄之後咧，你都見到我哋被擄回歸嗰啲咧係冇王嘅，即係所以係表面上面嘅一個重建，但係咧又唔係完全重建嘅，即係以前失落咗嗰啲嘢咧係冇咗噶啦，基本上即係佢祭司嘅制度都仲有嘅，聖殿都有一個簡陋嘅重建版嘅，但係即係王嘅制度咧就好明顯就已經失落咗，咁所以即係你睇到嗰個都係一個幾可惜嘅，即係如果你睇舊約嗰個發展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啊，都而家究竟歷史指向何方咧？即係而家神嘅計劃，好似而家中間都被打斷咗啦。咁雖然佢哋就有回歸嘅時候就有重建翻聖殿啦，咁但係好明顯就係嗰個簡陋版嘅聖殿，所以佢哋話第二聖殿其實遠遠都唔及所羅門第一個聖殿。我哋見到嘅起聖殿嗰個地基嘅時候，佢哋都喺度喊。咁啊，亦都修復翻城牆啦，修復城牆呢一個係一個都幾大件事嚟嘅，因為你知道以斯拉記同尼希米記咧，其實咧雖然嗰個時代咧係重疊，但係其實佢哋兩卷書咧係講緊兩個唔同嘅事情嘅喎，你哋知唔知啊？喺以斯拉記本身咧，佢係講緊誒重建聖殿嘅，而尼希米記咧係講緊重建城牆啊。大家起嘅嘢係唔同。重建城牆咧係一個表示佢哋有返一個獨立嘅community，即係一個獨立嘅一個社群，唔需要再同外邦人嚟到去混雜啊！即係希望係重建返猶太人嗰個嘅社群嘅。咁呢個係重建國家嘅第一步嚟嘅，但係一定唔係一個國家嚟嘅。咁但係咧。
重建聖殿咧就係以斯拉記啦。咁啊重建咗聖殿之後，先至重建城牆嘅，其實係。咁咧咁跟住亦都恢復翻再宣讀律法啦。咁呢個係以斯拉記嗰度，以斯拉係做嘅，帶領以色列人嚟到悔改，再一次重讀律法啦咁樣。咁所以以斯拉記嘅結尾咧，佢但係都唔係咁正面嘅。講到佢結尾嘅時候咧，仍然都係處理緊一個百姓同外族通婚嘅一個嘅問題，即係話呢個改革咧仍然都喺度進行中。咁而尼希米記咧就係、講到佢哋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尼希米有一段時間幫我哋起咗城牆之後咧，就本來尼希米其實係做省長嘅喺嗰度，即係佢係代表住嗰個波斯政權咧喺嗰度做省長，即係好似比拉多就代表住羅馬政權喺當時嘅猶太嗰個地方嚟到做省長一樣。咁所以尼希米係有實權嘅，其實。佢亦都收復嗰個做省長嗰啲嘅俸祿嘅，其實，所以佢自己講嘅話，佢將嗰啲俸祿都係奉獻翻出嚟嚟到去支持佢自己嘅國家。咁但係即係有一段時間就講尼希米可能翻去述職又好，或者即係被調翻去波斯嗰個京城又好咧，咁佢就冇喺度一段時間咧，啲百姓咧就開始作反啦。咁咧就又違反安息日啦，又停咗十一奉獻，搞到啲祭司咧冇嘢食啊。咁跟住有啲就翻去耕田啦。咁跟住有啲大祭司嗰啲即係就喺度壟權啦。咁就佔咗嗰啲聖殿啊，跟住又娶嗰啲外邦女子，咁就真係都係好混亂嘅。咁所以咧，你就睇到咧，其實即係雖然佢哋被擄回歸，即係以賽亞先知，你記得佢講咧，即係被擄回歸就好似一個新嘅出埃及咁樣。但係咧，其實呢一個咧係一個唔係咁完整或者唔係咁正面嘅一個嘅結尾嚟嘅。咁所以就話呢個嘅應許係咪可以實現咧？特別譬如喺以西結先知講到嗰啲咩死人骸骨啊，生翻啲肉出嚟啊，做個軍隊啊嗰啲係咪真係可以實現咧？或者嗰啲耶利米先知講到嗰、個石嘅心變咗做肉嘅心啊嗰啲，咁你就發覺其實都唔係嘅。即係所以咧，之前先知講嗰度俾人新出埃及就係以賽亞先知講啦，新嘅約就係耶利米先知講噶啦。咁跟住以西結先知嗰個神嘅榮耀充滿，再一次翻嚟啦，充滿咧就唔實現嘅，唔知即係你就發覺根本就唔得，有排都未得添啊！咁所以咧，舊約最後一個音符咧，就係唔係一個凱旋嘅和音嚟嘅，而係一個好似懸而未決嘅一個問號咁，就係話而家究竟點咧？即係就好似你睇嗰啲嘅有啲戲咧，即係個結尾咧就你都唔知佢究竟後邊究竟後續如何咁樣。咁咧就最後一個先知咧，就係馬拉基先知啦。咁馬拉基先知就係最後一個先知啦，亦都係最舊約嘅最後嘅一頁嚟嘅。咁所以咧喺基督教嘅舊約嘅編排當中，馬拉基先知咧係最後一卷書嚟嘅。呢個都唔係一個巧合嚟。咁而馬拉基先知就係被擄回歸之後將近100年嘅啦。咁即係所以佢係可能仲後過尼希米個時代都唔嘅。咁馬拉基先知你睇佢嗰個內容咧，你就發覺佢喺度同神鬧交同駁嘴啊！即係神話我愛你，咁佢就話啊，你喺咩上愛我咧？咁跟住神就指出佢哋即係又獻啲殘疾嘅祭物啊，啲祭司又離經叛道啊，又背約啊咁樣。跟住佢哋又問，神公義嘅神喺邊度咧？咁跟住十一奉獻又唔做啊，咁樣咁但係咧馬拉基先知咧，其實就有兩個應許嘅喺結束嘅時候。
第三章嗰度咧結束咧就話看啊，我要差遣我的使者在我前面預備道路，你們所尋求的主必忽然進入他的殿。OK，咁呢個咧就係馬拉基先知嘅第一個嘅應許啦，就係話將來會有一個嘅即係先驅啦，喺神嘅復興之前嚟臨。咁呢個喺我哋新約嘅時候就當然就知道呢個係講緊施洗約翰。咁所以主必忽然進入他的殿，神要親自嚟嘅。嗰個先驅者嚟完之後，神就親自突然進入佢嘅聖殿。跟住咧，第二個應許咧就係看啦，耶和華大而可畏的日未到以前，我必差遣以先知以利亞到你那裏來。其實又係講嗰個先驅者又係以利亞嚟啦咁樣。咁呢個所以呢個就有啲人就問喺施洗約翰嗰陣時，嗰啲法利賽人就問你係咪以利亞咧？其實佢哋就係對應翻馬拉基先知，佢哋睇過馬拉基先知噶嘛。咁所以咧佢就話：喂，你係咪呢個以利亞嚟咧？其實佢點解會問個問題就由呢度而嚟嘅。咁跟住咧，以為馬拉基先知係最後一個舊約嘅聲音咧，之後大約就停咗400年啦，就再冇先知嘅聲音。咁所以咧喺舊約同兩約中間嘅時候咧，就係停咗400年，直至到就係施洗約翰嘅出現，即係施洗約翰個阿媽懷孕啦，跟住天使報信啦，跟住即係佢施洗約翰出世啦，耶穌降生啦，呢啲咧全部咧就係隔咗400年之後，所以嗰個沉默嘅聲音係直至到施洗約翰同埋阿媽同瑪利亞同即係差唔多同一時間收到天使嘅信息，而神嘅聲音再一次即係再一次向人嚟到去宣講。咁咁喺呢度兩約之間嗰個沉默期咧，就係講到舊約嘅敘事咧，就好似係一個即係嗰啲交響樂嗰啲有啲中段嗰啲休止咁樣。咁所以喺呢400年嘅時候咧，你就睇到咧，就係一啲嘅先之前一路先知嘅應許，去到最後咧嘅實現咧，其實係有好大嘅落差嘅。即係喺出埃，即係佢哋回歸嘅時候，就以賽亞先知嗰度講到好似一個新出埃及記啊，而且比第一次嘅出埃及更有榮耀啦。但係你翻去嘅時候咧，就變咗一小群嘅人咧，而且係一個好殘破嘅一個耶路撒冷嚟嘅。即係上帝嘅榮耀，以西結先知上帝嘅榮耀充滿聖殿咧，睇到第二個聖殿咧，基本上嗰個建成之後咧，就都冇記載過神嘅榮耀降臨。你記得第一個聖殿嘅時候咧，係所羅門獻殿嗰陣時有神嘅榮耀充滿咗個殿噶嘛，係咪？咁嗰度就冇啊。咁但係以西結先知就話神嘅榮耀會翻嚟個殿嗰度喎。咁跟住有個新約啦，又有個律法書啦，耶利米書31章。但係咧，你就見到百姓仍然都係背約，咁你就睇到嗰啲咩通婚啊，又唔十一奉獻啊嗰啲，即係亦都係完全嘅出現啦。咁啊萬國要歸向錫安，即係話會耶和華嘅日子嘅時候咧，即係以色列人咧會成為咗神嘅掌上明珠，而萬國咧都會朝拜。咁呢個當然亦都唔好實現啦，係咪？咁跟住咧，大衛特別係最嚴重嘅咧，就係大衛嗰個子孫永遠作王。喺撒母耳記下第7章嗰個咧，根本就冇王啊！即係佢哋可能都可以追尋到皇室嗰啲血脈，但係咧佢哋係唔係做王嘅。咁所以咧喺神學嘅意義嚟講咧，回歸咧根本咧就只係一個影子，唔係一個即係落實到神嗰個嘅應許最終實現嘅實體嚟嘅。咁所以咧呢個就變成咗一個唔係一個完結啦，就係變成一個省略號，好似點點點點就有待解決咁樣啦。咁咧就呢個半完成嘅狀態，就其實都俾讀者感受到咧。故事咧係冇完結嘅，最好嘅咧可能仲未嚟臨啊！咁而呢度咧喺舊約嘅5條線咧，其實而家我哋一路睇咗咁多咧，你就發覺
其實而家都開始去到最後匯聚翻條河流，等緊嗰個真正嘅真命天子出現啦。咁呢個嘅舊約嘅有五條空缺嘅位置啊。第一個咧，佢就會話會興起咧，將來咧有一個先知咧，好似摩西嘅，就係喺《申命記》第18章嗰度已經講啦。耶和華你的神要在從你弟兄中間興起一位先知，像我，你們要聽從他。摩西臨終嘅時候咧，佢喺《申命記》嗰度咧，就同嗰啲以色列人講，佢哋將來會有一位興起一個先知，像我。咁呢個咧喺新約嘅時候其實都有講嘅，就係啲法利賽人咧問施洗約翰：你係咪以利亞咧？或者你係咪咁？或者跟住佢話以利，佢話唔係嘅時候咧，佢話你係咪那先知咧？特別講嗰個那先知咧，就唔係講個普通嘅先知，係就係講呢個好似摩西嗰個先知啊。咁呢個當然亦都係冇出現過嘅呢個咁嘅先知，即係喺摩西呢個好似摩西嘅先知，你諗下似摩西係點咧？其中就係佢係面對面認識神嘅，亦都係，所以喺《申命記》嘅結語就係話：以後以色列中再沒有興起先知像摩西的。咁所以呢句咧就話再沒有咧，呢個咧係意味住將來可能會有喎。其實呢個係埋咗個伏筆。咁啊，約書亞、撒母耳啊、以利亞呢啲都係偉大嘅先知，但係都話唔會係好似摩西一樣。咁其實呢個咧係直指到基督嘅時候，所以無怪乎喺約翰福音第1章17節佢就話：律法本是藉着摩西傳的，恩典和真理都是由耶穌基督來的。跟住所以話，從來沒有人看見神，只有在父懷裏的獨生子將他表明出來。即係呢個係比摩西更完全嘅啟示。好，咁第二個空位咧，就係大衛嘅子孫啦。呢個君王嗰個空位啦。咁之前都講過啦，撒母耳記下第7章嗰個神同大衛嗰個立約就話：你和你的家和你的國必在我面前永遠堅立，你的國位也必堅定直到永遠啊嘛，係咪？咁咧。咁咧就大衛呢個約咧係無條件嘅喎，即係唔係好似西奈山嘅約咁樣話啊，你要遵行我嘅律法嘅時候咧，你要做我嘅子民。咁所以基本上呢個大衛嘅約咧係應該唔會廢嘅喎，係咪？你冇條件就冇得廢噶嘛。咁但係就係真係王國4分5裂，又係真係冇大衛嘅後裔，又冇一個人。係做翻嗰個位置啊嘛，咁更加唔知道嗰個被擄之後咧點樣傳承啊嘛，因為都冇人坐喺個皇位啊嘛。但係呢個喺以賽亞先知嗰度咧，其實唔單止以賽亞先知，其實好多唔同嘅地方舊約嘅先知咧，都隱隱約約有講翻將來會有一個咁樣嘅君王出現過，有一嬰孩為我們而生啊，政權。必擔在他的肩頭上啊，平安必加增無窮啊，咁咧，咁呢個以賽亞先知亦都有講喎。咁所以咧，去到新約嘅時候咧，其實呢個就一路舊約亦都係冇咗尾嘅。咁去到新約，你就明白點解喺耶穌嘅家譜嗰時咧，佢就話大衛嘅後裔，唔係亞伯拉罕嘅後裔，亞伯拉罕嘅後裔就明啦，因為之前所講喺創世記第15章嗰度，12章、17章3次講到嗰個嘅三方面嘅應許啊嘛，就係地土子孫同埋萬國要得福啊嘛，係咪？咁所以耶穌基督就係嗰個應許嗰個子孫，就係亞伯拉罕嘅後裔。跟住咧就係跟住所以佢就話大衛嘅子孫啊，跟住先至講到耶穌基督嘅家譜，即係呢三個係平排嘅。所以耶穌基督係大衛嘅子孫，就係因為佢要回應嗰個缺咗個空位，所以咧天使就對瑪利亞降生嘅，即係耶穌降生嘅時候就話：佢話主神要把他祖大衛的位給他，他要作雅各家的王，直到永遠啦。OK，咁跟住咧，另外有一個位置咧，亦都係好唔
揾唔上對應嘅咧，就係嗰個受苦嘅僕人喎。喺以賽亞書其實由40章開始咧，都不斷有嗰個受苦嘅僕人出現。咁最高潮嘅就係稱為僕人之歌嘅咧，就係以賽亞書52章到同埋以賽亞書53章嗰個僕人之歌啦。即係你知道嗰個僕人之歌講咩㗎啦？就係即係誒。誒，佢無佳形美容，但他被藐視，被人厭棄。我們看見他的，他為我們的過犯受害，為我們的罪孽受苦。又話使我們眾人的罪孽都歸在他身上啊嘛。嗰個以賽亞書53章嗰度講到描述耶穌係無佳形美容，我們看見他的時候有無美貌，俾我哋羨慕他，諸如此類，講得好詳細嘅。咁佢哋又揾唔到呢個咁嘅僕人出現，咁有啲人嘅解釋就話啊，呢個僕人其實可能係以色列人，但係其實你又睇到，其實關於呢個僕人咧，其實嗰個聚焦點咧越嚟越收窄嘅。一開始嘅時候就好似神嘅應許俾亞伯拉罕嘅時候，好似係全體以色列人，但係跟住咧就發覺係收窄到係嗰啲忠信嘅餘民啦，即係有啲人已經嚟背棄咗神，佢哋冇份啦。跟住有啲忠信嘅餘民當中咧，其實就講到特別有一位嘅僕人，咁呢個咧就喺舊約嘅框架當中冇人知道呢個受苦嘅僕人係邊個啊？咁咧，但係咧係指向一個被宰殺嘅羔羊啊！他像羊羔被牽到宰殺之地，又像剪毛的人手下無聲啊嘛。佢講到，咁當然啦，我哋而家就知道就係耶穌基督。所以喺約翰福音第1章一開始，施洗約翰介紹耶穌基督嘅時候咧，佢就已經講話：看啊，神的羔羊，除去世人罪孽的。就係咁樣，咁所以你睇到喺以賽亞書53章嗰陣時，啲猶太人有讀嘅，即係譬如嗰個埃索羅比亞嗰個太監咧，係讀緊以賽亞53章，跟住神就叫腓力咧去同佢傳福音嘅時候，個太監就問：啊，呢個我所讀呢個究竟係講邊個咧？佢哋就唔知係邊個，跟住腓力咧就同佢解釋佢話：啊，呢個就係耶穌基督啦咁樣。咁呢個第二個空位。第三個空位咧，就係嗰個永遠嘅大祭司喎。喺詩篇嗰度咧，有一句好特別嘅説話，即係大祭司佢哋都明白嘅，佢哋一代一代咁傳去亞倫嘅後裔做大祭司。但係詩篇有一句咁樣嘅説話咧，好奇怪，佢話耶和華起了誓，決不後悔，説你要照着麥基洗德的等次永遠為祭司。咁佢哋就唔讀舊約嘅人咧，猶太人咧，特別係佢又唔知道點解會有一句咁樣嘅説話，有一個嘅永遠嘅祭司，而且佢唔係話按住亞倫嘅後裔嚟嘅喎，佢係麥基洗德嘅等次。咁呢度咧就其實後尾咧去到希伯來書咧，就先至解釋原來耶穌基督就係呢一個咁樣嘅大祭司。咁但係基本上呢個舊約嘅亦都有一個嘅有啲軌跡喺度睇到嘅，就係喺利未記嘅時候咧，利未記嗰度嗰啲祭司係有限，因為佢哋自己都需要自己為自己獻祭啦，咁死亦都會死啦，一代一代咁嚟到傳落去啦，咁亦都有啲祭司亦都唔係幾好嘅，唔係幾好嘅。咁所以咧，佢哋大祭司就一年一次，亦都要進入至聖所呢度為自己贖罪先。咁所以罪嘅問題咧，呢個大祭司係解決唔到嘅，即係亞倫嘅大祭司。咁而呢個而家講到麥基洗德嘅等次，我哋就唔明啦，因為呢個麥基洗德只係出現過一次喺創世記嗰度出現過打仗，打完仗之後祝福過亞伯拉罕，我哋都唔知點解會有一句咁嘅説話。咁而呢個即係喺舊約嘅當中，亦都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話大衛嗰個彌賽亞應該係大衛嘅子孫，咁就真係應該屬於猶大支派啦，係咪？咁但係又點會學猶大支派？從來都唔可以做祭司噶嘛，祭司係利未支派噶嘛。咁所以呢一切嘅問題咧，去到新約嘅時候咧，就去到耶穌基督出現嘅時候，希伯來書就完全嘅。即係好似揭牌啦，就解釋啦。耶穌基督就係呢個更美嘅大祭司，佢就唔係按住利未支派，佢係按住麥基洗德嘅一次就將自己獻上，就可以為人贖罪啦。OK，咁咧跟住咧，亦都有個空嘅位置，就係神自己會回歸喎。呢個神自己嘅回歸咧，呢個喺馬拉基書嗰度都講啦。佢話你們所忽尋求的主必忽然進入他的聖殿。耶和華的榮耀要從朝東進
的門，照入殿中。咁呢個就係以西結書嗰度講。咁呢個神自己翻嚟，佢哋等候緊嗰個神自己翻嚟。呢個喺舊約代表住神嘅同在咧，其實係失去嘅。喺伊甸園有神嘅同在，但係因為犯罪就失去咗。跟住咧就神亦都有會幕，代表神嘅同在。咁但係呢個會幕當中亦都有跟住亦都演化會幕。你知道後尾就擴大版或者搬咗入去，就變咗個聖殿，有神嘅榮耀。但係呢個都完全都失去晒啦，因為聖殿又被毀啊，會幕其實嗰啲器皿好多都唔知去咗邊啊，連約櫃都唔見咗嘅。其實被擄回歸嘅時候，其實應該都冇約櫃嘅啦，其實都。咁所以咧，我咧以西結就喺即係佢喺巴比倫嘅時候，佢已經睇到個神嘅榮耀咧，已經係離開聖殿。但係咧，佢話咧將來咧就嗰個神嘅榮耀翻嚟聖殿嗰度喎，神嘅榮耀翻嚟嘅時候，而呢個就以西結就話佢這一座城咧，就回歸嗰個城咧，就稱為耶和華的所在喎，耶和華山啊，即係耶和華的所在。咁呢個喺歷史當中當然就冇發生嘅，我哋所以舊約就係又係呢度又係一個空缺。咁但係到約翰福音個1章14節咧就話道成了肉身住在我們中間，充充滿滿的有恩典有真理，我們也見過他的榮光。呢個就完全係對應翻頭先所缺咗嗰啲出晒嚟啦。佢住喺我哋中間就係話好似個會幕咁樣喺神喺人嘅中間住啊。充充滿滿有恩典有真理，佢嘅恩典同真理就彰顯咗神嘅榮光。咁所以嗰個住嗰個字就係支搭帳幕嗰個字，嗰個會幕嗰個字嗰個意思嚟嘅。咁所以耶穌自己都話咧，拆毀呢個殿啦，3日我就再建立起嚟。所以佢將自己比喻做新嘅聖殿，與神與人同住。咁所以咧就係呢個整個舊約咧係。你就睇到其實嗰個框架咧係離唔開耶穌啊。雖然唔係話處處都揾到耶穌，意思即係話所有嗰啲舊約嗰啲故事咧都係同耶穌有關，但係好明顯整個大發展咧係離唔整個大發展嘅方向咧係離唔開耶穌啊。咁所以呢度有幾個嘅需要留意啊，其中有一個就係寓意式解經啦。寓意式解經咧就係話啲人將舊約解釋舊約嘅時候咧，就係所有嘢都係聯上啲耶穌咯。譬如話喺拉合咧，你記得妓女拉合咧喺耶利哥城嗰度咧，攻陷之前咧，嗰個探子就同佢誒做咗個結盟，咁跟住咧就話叫佢將紅色嘅即係打入去城嗰陣時咧，將紅色繩綁咗喺嗰個嘅即係窗嗰度咁樣，咁跟住我哋見到有紅色繩就知道咧就唔會殺你屋裏邊啲人啦咁樣。咁所以如果寓意識解經嘅人咧，就好多時咧就會將呢啲咧都會牽到所以佢紅色繩咧就代表耶穌嘅血啊。譬如約書亞記講12個石頭咧，就代表過約旦河嘅12個石頭咁啊，執咗係咪？就等於12個門徒啊，即係12個好似講國語12個饅頭咁樣，12個門徒咁樣即係呢啲都係唔需要咁樣去解經，呢個係過分解讀。但係整個舊約離唔開耶穌呢個係真，但係嗰個我哋係要從整個敘事嘅框架嚟解。有陣時唔好將過度嘅解讀，將每一個細節都解。譬如有啲人咩以西結書唔係以斯帖記嗰個咩哈曼就等於咩魔鬼乜嘢，末底改就等於基督咁而皇后以斯帖就等於教會，即係呢啲咁咧就完全係牽強附會嘅，即係，但係有陣時有啲弟兄姊妹冇聽過呢啲咧，哇覺得好似發現新大陸咁，一聽到呢啲哇覺得好勁喎，即係咁都俾你睇得出啦。但係呢啲咧完全咧都係好無稽嘅其實。咁咁就所以健康嘅基督中心嘅解釋咧，就唔係話即係呢段經文就耶穌藏咗一邊，而係話你睇就特別嗰個係講個
整體嘅敘事框架嗰個位置啊，其實係。即係所以你睇你聽我即係講呢一個舊約概論嘅時候，其實你又睇到嗰個敘事嗰個發展咧，即係敘事即係嗰個 narrative 嗰個故事嗰個發展嗰個框架，就唔係話嗰個單係講發揮你嘅想像力，即係每一個細節點樣對應上耶穌嘅乜嘢，邊啲係門徒，邊啲係教會，邊啲係乜乜咁樣。咁所以佢係同埋佢喺咁嘅敘事框架之下推動緊神嘅應許喺邊度？因為嗰啲就係實實在在喺度，你唔需要估啊，因為嗰啲應許啊、啲立約啊嗰啲係寫晒喺度啊。咁就咁而喺嗰啲應許，其實基督點樣得到回應？咁我呢個就比較健康啲嘅，即係咁就有指向三個基督嘅方式咧，其實就第一個就係預表啦。咁呢個預表咧就係亦就係喺希伯來書都有講嘅，即係有啲嘢咧係有預表嘅影子，即係影子嚟，基督係一個實體嘅。譬如亞當同基督都係對應啦，《羅馬書》第五章嗰度講到基督就係末後嘅亞當啊嘛，即係逾越節個羊羔咁，好明顯就預表基督啦。咁啊，大衛亦都係預表咗基督啦，即係因為大衛嗰個皇權引申到彌賽亞嗰度預表基督啦。咁呢啲嘅判準咧，就係其實新約嘅作者咧係即係俾到我哋好多牽涉有呢啲咁嘅預表。但係就唔代表每一個故事嘅細節咧，可以夠咁樣嘅，我哋自己即係將佢加落去咁樣嘅。咁我覺得另外一個更加比較係可以容易啲睇舊約，你睇到嘅就係特別係嗰個應許同埋應驗嗰部分咯。即係應許譬如一路發展嗰條線，其中女人嘅後裔呢個應許一路冇出現喎，咁應驗就喺基督嗰度咯。譬如大衛嗰個永遠坐寶座嘅子孫啊，呢啲應許喺晒度，新約嗰個應許啊，咁而耶穌基督喺最後晚餐佢自己都話佢用新約嗰個字，我而家同你立新約嘅。咁所以呢啲就比較穩陣啲，咁你可以咁樣去睇。而最後嗰個其實敘事嗰個軌跡啊。其實整個舊約嗰個其實係講緊故事嗰個敘事嚟嘅，咁所以咧講故事嘅時候咧，即係譬如你睇嗰啲小説咧，特別以前中國嗰啲章回小説都有啦，咩欲知後事如何咁樣，請聽下回分解，佢埋咗嗰啲咁嘅伏線喺度噶嘛。咁其實舊約都好多呢啲咁嘅伏筆埋咗喺度嘅，咁其實全部呢啲就係幫助你去睇到新約嘅耶穌咯。譬如嗰個獻祭嗰個制度啊，王嗰個興衰啊，先知嗰啲呼喊啊，即係呢啲你睇到佢埋嗰個敘事嗰個，你睇到越嚟越衰喎，啲人又越嚟越衰，嗰啲王又唔掂，跟住嗰啲制度又唔掂，即係其實佢埋晒啲伏線，去到最後嗰陣時，去到新約就揾到咯。咁而耶穌自己亦都示範咗點樣去解經嘅。佢話咧，佢自己耶穌自己復活之後咧，佢同嗰啲以馬忤斯個門徒講咧，佢話喺摩西同埋眾先知起咧，凡經上所指著自己的話咧，都講俾佢哋知啊。即係話佢喺舊約嘅時候咧，佢就用翻先知嘅説話咧嚟到去證明自己耶穌自己。所以咧，對於門徒嚟講咧，摩西嘅律法、先知嘅書同詩篇上所記咧，都係必須應驗，就係話，因為耶穌就係嗰啲一切嗰個應驗嗰個最核心嚟嘅。OK，咁咧就嗰個結語咧，就係咧，你睇到整個課程咧，我哋由第一課一個舊約係一個未完成嘅故事，創世記嗰度失落咗嘅嘢咧，你去到最後咧都唔完成嘅喎，唯有去到新約咧先至會完成嘅喎。所以奧古斯丁講咯，佢話舊約咧就係新約嗰個種子嚟嘅。你冇咗舊約嗰啲嘢，你睇唔明點解新約我會咁樣講嘅。其實咁啊，亦都好似一個舊約就好似一個大教堂，你知道嗰啲你去歐洲嗰啲大教堂好犀利，起幾代人噶嘛，起成200-300年噶嘛，有啲起有阿爺有阿孫咁啊起噶嘛，咁所以嗰個大教堂嘅地基嚟噶。
咁嘅跟住慢慢慢慢一層層搭上去。咁所以咧舊約咧就唔係前傳咯，而係上卷咯。點解會話唔係前傳咧？因為你前傳嘅意思咧就話咧後邊嗰個就取代咗佢嘅。即係譬如你星球大戰前傳嗰啲，其實前傳嗰啲人物同後邊嗰啲人物係唔同噶嘛，係咪？佢唔係前，所以但係舊約嗰個唔係前傳，係上卷喎。上卷已經只係上集，即係話意思嗰啲嘢咧係未完，新約咧就完結，但係就唔係話取代咗佢嘅。即係你睇嗰啲有啲戲咧，譬如《Lord of the Ring》咁有3集噶嘛。咁嗰個唔係前傳嚟㗎，即係你睇完第一集嘅時候，你未完啊嘛，因為咁第二集嗰啲人又出翻晒嚟咁樣，跟住去到第三集先至大結局咁樣咯。咁啊舊約咧當中，所以就有好多張力仍都係停留咗，所以咧就佢係專登擺咗嗰度嘅。咁咧，所以唔好太快咁跳到去新約。咁有啲嘅，譬如佢哋感受到受被擄嘅痛苦啊，等漫長嘅等待啊，應許嘅遲疑啊，呢啲咧係俾人睇到，即係喺當中要經歷過啲黑暗咧，要等待光明。所以舊約有陣時都幾暗淡嗰啲，佢就停咗喺嗰度。咁而舊約嘅神咧，同新約嘅神咧，當然亦都係同一個啦。唔係話呢個好多人都有咁嘅錯誤，呢個唔啱㗎。舊約嘅神咧就憤怒嘅，即係新約嘅神咧就係仁慈嘅。咁呢個係唔啱嘅，即係呢個而舊約嘅耶和華同新約嘅耶穌咧，基本上咧就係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都係同一個嚟嘅。咁所以舊約有憐憫嘅，譬如舊約有憐憫㗎，大衛啊犯咗罪啊，神都係憐憫佢啊，即係亞伯拉罕啊，即係雅各啊，呢啲都有好多憐憫嘅故事啊，係咪？即係譬如約拿書都係啦，係咪？新約嘅時候都有好嚴厲嗰個懲罰㗎，譬如你去到使徒行傳，彼得、撒拿尼亞、撒非拉講個大話，跟住彼得就即刻兩個死咗啊咁樣，即係係咪一樣有嘅其實，所以就唔係咁樣分嘅。所以咧，神嘅公義嘅審判啊嘛，神嘅慈愛嘅拯救咧，其實兩者都有啊，喺新約舊約，但係最終係交匯咗喺十字架嗰度。最終係交匯咗十字架，咁所以咧喺希伯來書嗰度嘅結束嘅時候，就希伯來書嗰個經文就好有意思。佢話神記在古時藉着眾先知多處多方的曉諭列祖，就在這末世藉着他兒子曉諭我們啦。呢度所講嘅，首先多次多方就話呢個係一個片段漸進式嘅。藉住佢兒子啊，當然就係耶穌基督啦，就係嗰個完整同埋終極噶啦，成就咗。咁即係兩者都係同一位神喺度説話咯。OK，嗯哼。